想問下政府之前一直有提到正爭取呢個跨境資金自由進出嘅政策，咁但係總體方案淨係寫探索同埋探討，想問下點樣實現呢個跨境資金自由進出，同埋幾時可以落實執行？唔該。多謝有關嘅問題。作為一個總體方案入邊咧，唔可以寫得太細化啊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框架性嘅一個總體方案，係對我哋每一個工作嘅有關嘅步驟同埋嘅方向係作出咗有關嘅依據。喺呢個每一個步驟下邊，我哋頭先講咗，我哋分咗六個小組，我哋嘅六個小組就係去討論有關嘅我哋下一步嘅措施。啱算你所講到嘅金融方面嘅措施啊，依、這個我哋已經係初步已經形成咗有金融嘅30条嘅有關嘅措施，但係未得到批准。要我哋公布咗方案之後，我哋粵港澳門兩方面，我哋粵澳兩方面咧，同中央提出我哋嘅有關嘅措施嘅要求嘅條文。所以咧，琴日喺國新辦嘅記者招待會，人民銀行嘅我哋嘅潘功勝副行長咧講得好清楚，有關跨境嘅流通方面係一個係好特別嘅、好特殊嘅政策，俾到我哋澳門咧喺以後喺金融上面嘅發展嘅空間係十分之大嘅，包括我哋嘅跨境嘅有關嘅資金嘅自由流動啊等等嘅方面，呢、這個就係我哋喺我哋嘅金融三十條入邊所提出嘅要求。咁我希望咧喺呢一方面咧，盡快可以落實。咁我哋嘅金融界朋友咧，就按照具體嘅措施，可以進行有關嘅工作嘅鋪排。